瑩瑩，你個嘴點解黑掹掹嘅？吓？我啱啱食咗朱古力啊嘛。你食完嘢冇抹嘴。知啦。噓。你個黑眼圈咁重嘅，係咪最近好晏先瞓啊？今日放假啊嘛，梗係要玩到好夜先瞓噶啦。唉，你有冇見過熊貓係咩樣噶？有啊，我之前見過啦，好得意噶，我都想養一隻啊。今日你要早啲瞓覺啊！如果唔係呢，就會變成好似熊貓咁嘅樣噶啦。知啦。黑色嘅手語係咩啊？黑色，下次見，拜拜。